Bonjour, je m'appelle Mahia. Je suis une infirmière. Je suis à la République de Centrafrique pour la mission de Médecins Sans Frontières en 2020。因為咧，我主要學法文嘅原因咧，都係想參加人道救援嘅工作啦。因為好多非洲嘅國家咧，其實佢都係講法文嘅。咁我所以就自己去咗法國 working holiday 1年咁樣就學法文咯。其實中非共和國咧就本身經歷咗年嘅內戰咁樣啦，咁所以咧就好多人都流離失所嘅，所以令到佢基本嘅衛生嘅設施啊、配套啊都好缺乏。我喺中非共和國嘅時候啦，咁就要遇到一個8歲嘅小朋友，咁佢就本身有糖尿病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屋企咧住得好遠啦，而佢附近嗰啲社區咧又冇雪櫃呢啲咁即係基本，即係我哋覺得好基本嘅設施咁樣啦，咁所以咧佢就為咗要去打佢嘅糖尿針咧，咁就每日要行2個鐘頭咧，就去醫院嗰度咧就去打嗰支糖尿針，跟住打完又行翻2個鐘翻屋企咁樣咯。因為其實佢哋嘅社區好多地方都冇電力供應嘅，咁所以咧就都唔係單止話你買一個雪櫃咁簡單可以解決到嘅事，而係即係講緊成個社區佢個電力供應嘅系統啊，support 到啊咁樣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即係好規模好龐大嘅問題嚟嘅。好多人以為無國界醫生淨係會做一啲比較前線嘅工作啦，咁但係咧我嗰個角色咧喺嗰度就係主要做訓練當地嘅醫護人員，因為咧始終中非共和國咧嗰個護士嘅數目咧唔係好多啊，咁譬如話喺一間醫院啦，咁就一個部門咁樣可能60幾個病人咁樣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得1、2個真係註冊咗嘅護士咁樣，而其他嘅咧就係一啲嘅健康助理啦，咁所以咧就嗰啲健康助理咧，淨係接受咗大概6個月嘅培訓嘅啫。今次佢嘅工作咧，其實就搞一啲 workshop 啊，去同佢哋一齊去做一啲嘅 training 啊，等佢哋譬如做一啲急救工作啊，咁佢哋做嘅時候會有更加多嘅信心咯。我會用翻同樣嘅一啲嘅情景題咁樣啦，就俾佢哋啦，同埋用一啲嘅公仔啊咁樣啦，咁就等佢哋可以真係去實習一下啊，究竟如果呢一個小朋友嚟到發燒，跟住咧又唞唔到氣，咁跟住有啲乜嘢需要去處理咁樣，咁佢哋就真係可以落手落腳同嗰個公仔去吊鹽水啊。咁呢種方式咧對佢嚟講係都幾新穎嘅，咁所以佢哋都幾樂於去好投入喺呢一個嘅 training 度咯。譬如搞一啲 workshop 俾佢哋嘅時候啦，一開頭其實佢哋都唔係好想去嘅，有啲人。咁但係跟住到後來咧，佢哋都會開始問啊，究竟下次幾時有 workshop 啊，有 training 啊咁樣。跟住睇得出佢哋係真係有興趣去學多啲嘅知識啊，或者聽多啲嘅分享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好，即係個 moment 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咁同埋呢一個 training 咧就唔係淨係我講嘅，咁佢哋咧就會自己互相討論啦，咁就睇下邊一樣方式最好。咁佢哋每人都可以講出自己即係心中嘅 idea，咁就變咗佢哋即係佢哋都覺得自己嘅意見係被人重視嘅咁樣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去到嘅時候唔好覺得自己係叻過當地人啦，因為其實當地人咧佢哋只係欠缺咗一啲嘅機會嘅啫。咁佢哋嘅才能絕對係唔比我哋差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係需要尊重佢哋啦，咁互相去學習啦咁樣。今次嘅工作就冇話直接咁樣照顧病人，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即係今次我呢個角色咧，就好似已經將嗰啲種子咧就埋咗喺我啲同事心入面咁樣啦。希望如果將來一日或者我有咗機會翻返去非洲咁，又可以見到佢哋嘅成果咁樣，睇到佢哋開花結果咁樣。